深圳好吃的特色美食之曼谷街角。很多粉丝朋友推荐的这家店啊，竟然让我开了1个半小时的车来平山。前面还要等多久啊？前面的话有52多。味道怎么样还不知道，但是天天这样子排队的，靠的应该就是实力了吧？整体的环境啊，就感觉很东南亚风，灯光绿植一搭，坐下来就开始有度假感。先说一下他们这个飞饼啊，是真的有印度师傅现点现做的，现场甩饼，铁板一摊，边缘烤到微微焦脆，里面还是软的。巧克力加香蕉，一口下去层次很明显，甜但不腻。一家泰料味道怎么样啊？吃冬阴功就能知道，满满一锅真的都是料。汤一入，应该是整个深圳今年最值得去吃的一家泰国餐厅。没想到我竟然在深圳用大排档的价格吃到了曾经在深圳顶流5星级酒店主厨做的泰国料理。是哪里人？帕提亚，泰国帕提亚的。你们知道这一整桌我们用完代金券一共才花了多少钱吗？ Hello， 大家好啊！網上面勁多宣傳全國有好多分店嘅一間泰國菜，其實深圳好多泰國菜。如果要話邊間好食呢，真係唔容易。但我最尾揀咗呢間。我哋今日食呢間曼谷街角，講咗個重點先，呢一間應該係商場鋪嚟講呢，福田最平嘅泰國菜。而同時間佢擁有一定嘅歷史，有好多嘅評價，所以都幾值得參考。呢一間呢又係唔夠4.4分，但係我私心推介。嗰日食完我心諗，哇，佢唔止應該咁低分喎，所以我就決定拍低。福田差唔多價位，評論都算多嘅話，應該得呢間對手，有機會試下。唔好意思啊，遲咗出片。試因呢係因為我一路剪片一路再做其他資料搜集嘅時候，我發現有人話呢間餐廳嘅出品唔算話好穩定，我就驚我會唔會錯判咗件事呢？所以我琴日特登去再食多次。有人話呢一間嘢出品好鹹啊，唔係好穩定質素啊，或者係好似魚仔菜咁啊。如果你哋聽到呢啲 keywords 仲想睇落去嘅話呢，咁我嚟緊會講下我呢2次食完嘅感受係點。我第一次同朋友食呢係食呢一個餐嘅。如果以套餐嚟講呢，我睇過其實佢都真係算係平。第一道係椰香黃咖喱雞，其實見到啲咖喱爆油嘅深色斑點呢，我相信佢唔係預製菜嚟嘅，仲有啲金不換喺度。其實整體嗰個咖喱嘅輪廓係喺度。不過親口食落呢，終於明點解有啲人話覺得呢度啲菜式有啲似預製，因為佢真係比較甜同埋層次比較平淡啲。咖喱呢個感覺係俾到你嘅，不過就唔會食落就覺得哇一聲覺得好好味嘅。接住落嚟就係個冬陰功湯，呢個湯呢，最大鑊嘅地方係佢表面上嗰層油都比較厚，但係我上網睇返，其實個咖喱同埋冬陰功湯介紹呢間餐廳嘅都會講話佢哋每日新鮮熬製嘅。咁我估係佢哋出餐嘅時候個辣油紅油落得多咯。當我撥開咗層油去飲呢，覺得佢嗰個骨湯乳化呢都幾順口，同埋佢個味道係濃厚好多，比起我之前去法泰度食，法泰已經算好味，呢間係再濃厚啲。不過佢香茅味就冇咁出。濃厚嘅意思唔係話佢再鹹啲啊，再辣啲咁樣喎，係即係每樣味道都出啲咯，包括食材嘅味。我覺得法泰嗰間就平衡啲咯，啱香港人口味。呢間就會辣少少，同埋有啲味道會特別突出少少。接住落嚟就係呢個馬拉盞炒菜啦，無論係馬拉盞炒菜定係飛天通菜都好咧，都要夠新鮮，食落去嗦嗦聲。呢間其實做到嘅，同埋味道都係好好。不過佢收汁就唔算做得好好。其實收汁係有竅門嘅，要用一個超級大嘅火，可能即係差唔多120-200度，跟住好快咁炒，將啲汁可以濃縮落去。因為我特登揭開個底去睇呢，都係仲有一灘汁喺度，唔係話留低好多，不過有咯。變相食落就冇咁掛個味，淡味少少，但唔係話淡好多，即係淡味啲咯。跟住就到呢個炭燒豬頸肉，我發現呢，炭燒豬頸肉係好多深圳泰國菜嘅標配嚟，間間都有。呢間嘅豬頸肉呢，好彈牙，同埋佢係有炭火嘅焦香，肥瘦都適中嘅。同埋我幾中意呢個醬汁咯，雖然佢結身少少，但係佢嗰個煙燻味同埋佢嗰啲糯米粉嗰啲
堅果味咧都幾重。呢個羅望子醬溏心蛋配炸蝦咧就唔係跟餐入邊嘅，個魷魚都唔係。唔介意食甜嘢嘅話咧，呢個菜式係幾好味嘅。佢嗰個流心蛋咧，出面有個好薄嘅衣炸過，無論係隻蛋嘅調味定係嗰個口感咧，都係好嘅，好特別同埋好味。微酸帶甜嘅羅望子汁係幾特別。呢個泰式爆子糕油咧，入邊真係有好多籽嘅，好中意食呢啲薄身嘅泰式炸嘅嘢食。講翻呢個炸蝦先，呢個炸蝦咧，雖然我一食就知道佢係即係急凍蝦再去炸嘅，佢係好典型嘅泰式嗰啲炸法咯，即係有胡椒啊，有啲香辣啊，有啲蒜粉咁樣啦。其實我唔係好介意食呢啲急凍蝦，有陣時我覺得即係有種蝦仁嘅清新味。講到尾，我覺得都係睇下食材嘅質素嘅啫。最後講翻嗰個魷魚啦，個魷魚因為冇影低，其實我覺得呢兩個菜咧都好好味。係話好肯定佢用咩手法，不過咧個衣好薄嘅炸得，同埋佢放耐咗唔會話變咗好硬咁樣嘅，好好味。入邊嘅魷魚都保持到軟糯濕潤，同埋都想讚下呢間鋪頭用嘅汁咯，都係比一般嘅有心少少。佢嗰個咧唔係大眾點評 AI 講嘅芥末醬嚟，嗰個食落應該係青檸海鮮汁嚟。嗰日跟餐咧，同個朋友嗌咗個泰綠手打檸檬茶，同埋有個椰子手打檸檬。好大杯，好抵飲，好似有1 lit。講下直觀感受啊，入邊係應該有加少少香精嘅嘢嘅，不過係好飲嘅。無傷大雅啦，間唔中飲，但係咧好解渴。以上係我第一次去食嘅感受啦，但係後面有好多補充嘅，一陣間再講。食完飯咧出嚟呢度，天氣好涼嘅時候咧，又開揚又舒服，有心可以喺度做下運動。不過冇帶衫，你冇得沖涼，我就唔係好中意。呢個商場入邊有好多運動嘢，又有打折，我見到人喺度跳舞添。我第二次嚟嘅時候有特登影。好啦，我第二次去啦。咁好啦，第二次去之前咧，我講個小總結先。第一樣嘢就係啲人話成日食完咧會肚屙啊，成咧，我覺得好大機會係佢個水杯啊，即係我建議大家唔好飲佢嗰啲水。其實啲日本餐廳都係㗎，食拉麵又好多呢啲斟水嘅水壺，如果佢唔係日日都有特登清洗得乾淨嘅話咧，係好容易飲完肚會唔舒服。尤其是佢嗰啲水杯咧，我飲落係有陣即係泰國菜嘅味咯。咁你都明啦，呢啲菜嘅味咁濃，可能揼埋一齊落機洗，佢洗得唔乾淨，咁咪會食完唔舒服咯。同埋咧，咖喱都唔建議打包啊！打包咧，如果你唔係即日食嘅話咧，咖喱其實好難存放完係唔變壞嘅。次次咧，我邊一間都係㗎，邊一間食泰國菜，即係第二日再煮再食咧，都係會屙。腸胃敏感啲嘅人就注意下咯，因為我第二次去食咧，我就冇再唔舒服。好，第一樣要補充嘅嘢咧就係，哇！今次去食呢個咖喱真係超級好味。唔好評論鹹唔鹹先，因為鹹唔鹹咧都好睇人，同埋睇你點食。即係譬如你送飯定係直接飲啦。但係大家見到咧，佢呢個咖喱係好夠熱啊，同埋佢係勁香嘅，上到菜係。所以啲人話菜式唔穩定咧，我都信。不過上次如果算係差嘅話咧，咁我覺得都好值得嗌。但係建議大家嗌牛咯，唔好嗌雞。嗰啲雞咧一般般。我呢個位都想講少少，即係譬如始終呢啲連鎖店同埋呢啲價位咧，好多都係中央工場。佢就算係真係自己煮都好啦。因為我以前喺香港都食過一間好好味嘅拉麵鋪，佢哋都係咁樣做，個個客都讚話個湯底好飲，但係即係熟嘅都知道，其實都係工場入邊煮好，變成一個急凍嘅湯包過嚟再整翻熱咁樣嘅啫嘛。所以你問我嘅話，我又唔係真係咁介意咯。即係有時對預製菜呢樣嘢，我睇法係，如果佢嗰種預製係可以保持到水準啊，或者係令到個成本降低啊，其實大家都雙贏㗎嘛。佢呢個牛腩咧係你預好食過香港100%嘅，即係嗱講真啊，呢個價位我係用呢啲比㗎，咁但係佢個咖喱層次好豐富喎，嗰個冇上次咁扁平喎，咁我梗係要推介啦。同埋佢個牛咧係真係幾好味嘅，唔係差嘅，即係有牛味嘅，同埋有咬口，但係咧唔會話
好難咬得開，我箍咗牙都覺得好容易食到。同埋我信佢啲食材有陣時都係每日新鮮買，尤其是蔬菜，佢嗰個洋葱呢係食得最好新鮮，夠厚，跟住又甜又爽。總之佢哋就似係即係咖喱啊湯啊嗰啲一早可能工場度煮好，咁翻到嚟再同啲食材組裝咁啊！哇！接住落嚟一定要推介呢個係我食過喺呢間嘢入邊最好味，同埋我覺得好值得食，風味十足，炒到又乾身，有少少焦，跟住然之後咧極入味，連埋啲炭燒豬肌肉，佢係連啲豬肌肉咧再炒一炒咧，可能佢本身已經有調味啊嘛，又再炭燒過，然之後再落鑊再炒，哇！超級好味。我連佢呢個辣嘅辣椒咧，呢個都幾辣下㗎，我都幫大家試咗。如果食得辣，應該會覺得呢兜嘢超級惹味。我見有人話偏鹹嘅，我自己嗰日食就完全唔覺。個咖喱都比佢更加鹹，但係個咖喱咧都唔係話食頭幾啖鹹嗰啲嚟嘅。哇！呢個真係超級推啊！呢個同樣地啦，個蝦仁其實應該就同一批貨嚟嘅，因為咁佢同一間餐廳咁唔會特登買另一種蝦嚟炒噶嘛。不過呢個咧可能加埋落鑊再炒完咧，我自己覺得可能有魚露嘅。咁你泰式炒粉麵嗰啲一定係有調味噶啦。我覺得個蝦係再好食咗。有陣時都係嗰句咯，即係可能係我嘴賤啦。我覺得食呢啲急凍蝦有陣時炒咧啱啱好，有陣時鮮蝦反而太多味喺度，真係最唔識形容嘅菜式嚟嘅呢兜嘢。但係我覺得食過最好味。可能有陣時簡單嘅菜咧煮得好味，反而好驚喜。佢入邊所有配菜都好味。總之就係醬油同埋魚露啱啱好，跟住然之後啲寬粉咧全部都唔會黐住嘅，跟住啲蝦又唔回嘅，好驚喜啊！呢兜嘢買翻去做宵夜都好。我講真嘅，其實我嗰日咧係特登再嗌多咗2個主食，同埋咧嗌咗啲一般人食泰國菜會食嘅鱸魚啦。嗰個鱸魚係青檸汁。呢間嘢好得意嘅，大眾點評推介嘅咧又未必好食啦，因為啲人可能未必識食。跟住然之後呢間鋪頭自己推介嘅，或者一般人覺得泰國菜好食嘅又未必好食。我仲嗌咗個冬陰功海鮮媽媽麵，哇！你睇下菜料係非常之足嘅，跟住嗰個燒腩仔咧，哇！呱呱聲爽啊，即係一定俾到你打卡嘅 feel 你，同埋完全係有嗰個情懷。不過我想講呢道菜呢，我嗌嘅目的係因為我想再試多次個冬陰功湯，但我又唔想齋飲一個，咁我就決定嗌個麵啦，因為其實都係嗰個底啊嘛，唔使嗌翻湯啦，普通咯，好睇唔好味。其實呢，以後去呢啲餐廳最罩忌都係食海鮮，始終價位擺喺度太平呢，我唔覺得佢會俾啲好高質素嘅海鮮大家。呢個鱸魚又係，哇！嗰個青檸汁咧一上嚟，哇，勁香勁香，跟住我諗住，哇，一定好好味啦。跟住就係個汁好味咯，個魚係唔係好得嘅，個魚肚有少少苦，跟住然之後啲魚肉咧唔係好入味。咁但係啲汁咧真係好鹹嘅。咁我理解嘅，咁人哋唔會攞嗰個汁去送飯，同埋係希望個魚入味啊嘛。咁同埋，即係預製水平嘅話，咁佢成袋倒出嚟，咁可能喺工場度係條魚煮得唔夠入味就入咗袋咯。佢為咗保持肉嘅口感，你預就好似淡魚嗰啲肉質咁樣嘅咋。但係我覺得淡魚好食啲，係因為淡魚入味啲，同埋淡魚嗰啲湯係即係冇咁鹹噶嘛，即係你會容易啲接受。最尾俾大家睇個冬陰功湯啦，係咪啊？今次係一啲都唔有。我相信真係好講嗰個廚師嘅手勢，唔知點講呢？即係呢度都想補充，間深圳嘅泰國菜都話有泰國廚師咩主理啊，或者策劃啊，即係就算唔係落手煮，都係有泰式嘅人。有啲人都講嘅話，其實泰國師傅煮菜咧未必話咁穩定，因為佢哋比較隨心啊調味。即係可能呢個都係泰國菜一部分咯。自問自己喺泰國咧，當地食，如果唔係去啲好貴嘅餐廳，的確其實有陣時都覺得都冇自己喺香港食咁好味。咁講明先啦，我自己冇喺泰國食過媽媽麵嘅，
我就自己覺得呢個麵嘅麵質唔係話咁好味咯，即係方方正正又幼又方咁樣，唔係話好掛到湯，自己就唔係話好中意食咯。同埋個魷魚筒咧，因為佢冇炸過，我唔知關唔關事，或者可能佢哋擺喺廚房好耐，好似車仔麵咁樣執落去嘅啫嘛。個魷魚最後係有浸，少少苦咯，係啊，咁一般車仔麵都會有機會發生呢類質素嘅問題㗎啦。咁你擺得耐係冇辦法㗎嘛。反而真係嗌嗰個炸魷魚，嗰個炸魷魚炸到連佢入邊嗰個軟骨都食到，哇！嗰個真係超級好味嗰個。最後就嗌咗好多網紅都一定會嗌嘅呢個鹹髮樂啊。咁佢有紅色有綠色，咁就純粹係綠茶做茶底定係紅茶，都係嗰句啦。我覺得好好飲，但係都係飲到有化學嘢，睇大家點諗咯。係咯，即係有陣時用咩心態去食嗰餐飯，都會決定咗你對嗰餐飯嘅評價。但係呢條魚咧，無論你係咩心態都唔可以嗌。咁條片就去到呢度啦，即係做個小總結。我自己個角度覺得，如果你咁啱喺福田，跟住你好想食泰國菜，真係圍翻開一個人港紙100蚊到嘅啫，100蚊內，即係食得冇壓力又好開心咯。我見到好多本地人啊、學生啊喺嗰度食，留咗呢個甜品啊，呢個甜品又係唔使嗌，又純粹幫大家試下，因為佢嗰個死鬼印度香蕉煎餅咧，聽佢哋講話個印度師傅返咗鄉下探親之後，我上次去已經冇，今次又冇，咁冇機會試啦，咁啊留翻俾大家自己試啦。佢呢個其實就係成堆都係 cream， 但係入邊有椰絲有椰子味嘅，跟住入邊中間個餡咧其實都係香蕉，但係我中意佢嗰個威化餅，好食過香港嗰個嘅，佢個口感係即係個木糠啊。佢冇打到好碎嘅，跟住然之後有啲椰香味嘅。不過我都唔好推介呢啲又唔健康，即係小朋友中意食嘅嘢咯。可能我有翻咁上下年紀，我就麻麻地啊。由於呢間餐廳我去咗2次，所以唔好意思啊，都係條片長咗啲。不過我相信我去完今次個結論一定係冇錯嘅，即係我都幾推薦大家如果喺附近可以去食下咯，因為地鐵站都方便，佢喺科學館站一出已經喺呢個商場。尤其是大家如果想去買一啲運動嘢呢，我見入邊李寧呢都做好多半價，跟住仲有安踏啊咁嗰啲。而家大家都知啦，即係啲國產跑鞋都收購咗好多外國頂尖嘅公司啊，跑步鞋啊咁嗰啲。我相信啲技術交流員呢，如果大家買嚟係純粹做下運動，即係冇乜品牌要求嘅話呢，都幾推薦大家去嗰邊行下街，喺上面食下飯。我自己都買咗一對，係啊，有機會開箱俾大家睇。